嗱，鹽咧係家家戶戶都有嘅，咁但係你係咪真係識得用佢呢？同埋究竟鹽有冇被物盡其用，發揮到極致呢？因為咧鹽唔淨止係調味品嚟嘅，佢都有醫病啦同埋治未病嘅用途，而且用之不當一樣都會傷身嘅。先嚟聽下我講關於用鹽嘅故仔，同埋一位我嘅師姐佢嘅真人真事啦。如果你好年輕嘅話咧，好可能有啲好有效、好簡單嘅方法，你哋都未必識得用，又或者可能已經被淡忘咗嘅。鹽咧可以講話又平啦，又容易買到嘅嘢。咁通常咧，即係話意味住啲人都未必會好在意，甚至乎咧有時會低估咗佢嘅用途同埋功能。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細個嗰陣咧，如果有熱氣啦、有胃熱啦、大便唔通暢，做媽咪嘅咧，通常就會用少少粗鹽啦，沖一杯暖水俾細路哥飲，好快咧就可以放低幾兩噶啦。咁但係現代人咧，好多時咧都會要食草餅啊、瀉藥啊，又要補充啲咩益生菌啊，甚至乎搞好多其他嘅補充劑啊、食乳酪，搞到好複雜。其實1蚊一包嘅粗鹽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噶啦，爭在你識唔識嘅啫。至於保持口腔嘅清潔，通常刷完牙咧都會俾少少鹽去開少少水，咁就愛嚟啷口嘅。唔使用呢個化學嘅漱口水嘅。嗰個年代咧，冇乜點聽到話有人口腔癌啊、奇奇怪怪口腔嘅瘡啊，因為鹽咧係可以分解到我哋口腔鼻黏膜嘅病毒，所以用鹽水啷口咧已經可以帶走佢哋噶啦。至於肚瀉多咗怕脫水咩？都唔使買咁多奇奇怪怪嘅飲品啊，或者係做啲幾出位嘅事，而係用簡單嘅鹽同埋葡萄糖，通常咧就係小半茶匙嘅鹽啦，然後加1茶匙嘅葡萄糖，就開大半杯水，咁已經係天然咁補充咗個電解噶啦。而且肚屙咧，用鹽去浸洗一啲新鮮嘅菠蘿，係有天然止瀉嘅功效嘅。咁但係到後嚟咧，就啲人開始嫌棄粗鹽啦，就話佢唔衛生啊，又流行咧呢個餐桌嘅鹽，就話佢咧乾淨啲。我嘅鋼琴老師咧都有個學生，咁即係我嘅師姐啦。佢有一段時間咧，周身都冇力，個人咧無精打采，睇咗好多醫生，做咗一大堆嘅檢查，咁但係咧都冇發現有啲咩異樣。咁最後咧都係處方維他命俾佢啦。咁但係當然食咗之後咧係冇效嘅。到最後咧係佢屋企一位親友咁啱嚟探佢，咁喺佢哋屋企食飯就講起呢件事。嗰位親友咧係一位老中醫嚟嘅。咁佢咧就發現原來佢哋屋企咧係揾唔到一粒粗鹽嘅，全部都用晒精製嘅餐桌鹽。咁於是乎咧就叫佢嗱咁啦，你唔好再用餐桌鹽啦，你改用咧雜貨鋪1蚊一包嗰啲粗鹽。咁結果咧改咗之後咧，不出2個星期，佢已經係生龍活虎啦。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咧，從此佢就周圍咁告誡啲人咧，要注意，要真係識得點樣用鹽。對於容易有關節痛啦、周身唔舒暢嘅人呢，我都會教大家，係一位老中醫教我嘅，就係煲湯。首先呢，就唔好飲咁多老火湯，即係唔好飲嗰啲3-4個鐘嗰啲湯。通常煲湯呢，1個半鐘頭，最多2個鐘好熄火啦。而且飲用嘅時候呢，先至好加鹽，因為萬一你飲唔晒，咁你就要隔起啲渣啦，就將啲湯擺雪櫃，咁到你第二日或者幾時你要飲嘅時候呢，先至調味。呢個方法切實執行呢，對人嘅身體呢有正面嘅效益嘅。咁但係因為係一個幾乎睇唔見嘅細節啦，所以就好多人都會忽略咗。但其實呢，佢係主宰咗我哋身體嘅舒服程度，個人呢都冇咁容易疲勞啦，精神爽利啲。咁所以呢，呢啲細眉細眼嘅小節呢，係要小心觀察嘅。仲有就係選擇鹽啦。而家有時我哋行超市咧都會嚇親嘅，係咪？因為鹽有好多好多種，而且個價格可以好貴。我認真睇過研究過咧，就係通常都係啲包裝啊、市場推廣手法嘅伎倆啦。咁係咪一
包幾十蚊甚至乎100蚊嘅鹽先至叫好呢？咁當然唔係。我咧都用過嗰啲所謂有幾罕有啊，有幾獨特啊，又有顏色有幾靚嘅鹽，但係我發覺有一個現象啊，呢個都要係繼續跟進同埋關注嘅，就係長期用呢啲鹽嘅男士咧，有幾個咧都出現咗腎結石嘅問題。咁啊，過去幾廿年都冇出現呢個問題，就係改食呢種大家都即係 marketing 話好好有幾健康有幾衞生幾有營養嘅鹽之後咧，就有呢個問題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值得繼續跟進同關注嘅。我自己咧都試過肌肉發炎，酸痛啦，或者係腿嘅一邊有啲腫啦。咁有一個方法咧係又平又好用嘅，就係用粗鹽揾一個棉質嘅小布袋就裝起，然之後咧就擺喺個 pan 嗰度熱。咁你唔好以為我想做鹽焗腿，只不過咧係呢個咁樣嘅小布袋咧，愛嚟熱敷你有啲腫啊、有啲發炎、有啲酸痛嘅地方咧，其實係好好使嘅。咁而且你仲可以翻用嘅。咁啊，當然你要留意嘅就係呢一袋鹽唔好愛嚟煮餸啦。如果老人家嘅話咧，你用呢啲咁樣嘅炒過或者係擺喺個小棉袋嗰度熱過嘅鹽咧，愛嚟敷腳板底湧泉穴咧，係好驅寒而且好保健嘅。咁不過當然你要小心啦，你熱嘅程度因為你要控制嗰個熱度啦，唔好過熱啦，因為過熱嘅話你敷你會灼傷皮膚噶嘛。咁但係你注意到呢點咧，呢個方法係好好用嘅。另外而家都流行浸鹽水，唔係去外國讀書嗰啲浸鹽水，而係泰國啊、香港都有嘅。不過就價格當然好唔一樣啦，就係用啲鹽咧加入去嗰啲水嗰度，令到佢產生咗個浮力，去舒緩你嘅肌肉，譬如肩頸或者關節嘅痛。咁當然如果話去做呢類嘅 SPA 咧，就係一個高級版啦，因為你要俾錢噶嘛。咁但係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咧，你可以去沙灘游水。除咗四肢可以得到鍛鍊之外咧，亦都係同樣有呢啲舒緩關節痛啊、肩頸痛，而且仲係免費嘅添。鹽除咗可以愛嚟食用，可以愛嚟治未病之外咧，鹽都可以淨化我哋個環境嘅磁場嘅。但而家好多時都會被市場化嘅產物，好似晶石代替啦。但其實你喺自己屋企門口嘅玄關位放一碗簡簡單單嘅粗鹽咧，就已經可以淨化你個環境噶啦。因為你每日都會見到唔同嘅人啦，你會接觸到唔同嘅人啦，唔同嘅人身上面帶住唔同嘅能量啦，有啲可能係正面嘅，咁啊冇問題啦，有啲係好消極、好負面嘅。咁你喺個玄關位度擺碗粗鹽，咁每日放工翻去經過玄關，就喺嗰度咧，自己將呢啲咁樣嘅唔好嘅負面嘅嘢，就好似擺低咗俾佢咁樣樣，俾佢過濾咗咁樣樣。粗鹽係好平，而且你擺3幾個月咧，你換咗佢咧，等於就好似去咗啲污穢嘅氣咁樣，係非常之有效嘅，又唔使你好花費。你買一座嗰啲晶石咧，你都仲要諗下係咪真係可以用嗰啲所謂嘅淨化嘅其他嘅晶石嚟到令佢真係淨化咧？咁倒不如就一碗粗鹽咁擺3幾個月，咁你就唔要啦，更新啦，咁啊仲好。而我見過最有趣嘅咧，就係喺啲華人嘅廟啊，有啲人咧就譬如啲細路哥，好似係受到一啲嘅干擾啦，又或者係出現見到佢嘅面上出現有啲青筋啊，有啲問題，總之就係一啲好難解釋，唔係科學解釋得到嘅嘢咧。咁呢啲廟宇嘅裏面有一啲可能係曾經有修行嘅人啊，或者係佢哋裏邊總之識得呢類工作嘅人咧，就會用鹽同埋米咧，去為呢啲善信淨化嘅身心，同埋驅走一啲唔好嘅不潔嘅嘢。咁係一個儀式嚟嘅。咁呢個儀式咧，點解佢哋會用鹽同埋米嚟到混合咧？咁我都八卦咗，原來佢話鹽同埋米咧係經過咗太陽暴曬過呢一個過程，咁所以咧佢代表嘅咧係足夠嘅陽氣，咁所以咧係能夠以陽制陰。咁呢啲有修行啊，或者係懂得呢個做儀式嘅人咧，就會用一紮係混合咗粗鹽同埋米嘅嘢咧，就
殺向你。咁當然佢哋之前都仲有一啲念經嘅儀式。咁嗰個感覺咧，我就訪問過啲人咧，佢話係突然之間好似有啲嘢離一離身咁樣樣。咁啊，然後做完呢個儀式之後咧，就個人鬆晒嘅。咁我亦都親眼見過有啲人咧，係例如可能佢有啲解釋唔到嘅病啊，咁做完呢個儀式之後咧，佢又真係覺得成個人係唔同晒嘅。咁當然我唔係想導人迷信，我只不過講出我曾經見過或者曾經遇過嘅嘢同鹽有關嘅。咁唔知大家有冇一啲關於用鹽嘅特別嘅故事，又或者難忘嘅故事呢？可以喺留言嗰度同大家分享下嘅。